今集我哋嚟到福田夾公仔，呢個係蠟筆小新嘅化妝袋，竟然可以一下出兩個，跟住點知卡洞，唯有出手，小朋友唔好學，話咁快兩下就有兩個化妝袋。跟住我哋轉戰第二部機，一下佢就碌咗落晒，點知又要出手，呢個 Miffy 手機醒超靚，一下就出貨。再試下唐老鴨生紙包，遇到布夾，轉另一個泡泡龍機，佢可以大粒噶，個鎖匙扣都幾可愛。今次想夾呢個熊仔，遇到布夾但係跌咗一啲筷子度，呢個時候梗係唔好夾翻嗰隻啦，補嗰隻身，咁就可以有兩隻。第二隻都出貨，差啲插埋人哋個台嚇死。呢個阿波熊仔真係好得意。再試下呢個比卡超嘅皮皮，又遇到補夾，啲公仔質素真係唔錯。今次試下夾呢個風扇，好彩咁啱有個斜台上咗過嚟，慢慢拉近洞口，三下出貨，佢都算幾容易玩㗎。小熊維尼風扇仔，而家試下啲大公仔，點知補夾出咗個大公仔，咁我就換咗一個粉紅色嘅 Elmo 翻屋企啦。呢度都真心幾好玩，啲公仔又靚。呢個就係換幣嘅價錢，地址就係皇庭廣場裏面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